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喺高雄嘅第二日啦。咁我哋就嚟到酒店嘅餐廳，先試下佢哋嘅早餐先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有啲咩嘢食啊！酒店咧附送嘅，咁出邊係冇得攞嘅。咁每次入到嚟餐廳咧，佢哋嘅職員咧就會先叫你點一個你想食嘅牛角包，咁之後咧先至再入餐廳食嘢嘅。好，食完酒店早餐啊，咁咧就講下佢嘅早餐嗰個味道啦。咁就我覺得建議大家，如果真係嚟我呢一間酒店嘅話咧，都可以唔使買佢個早餐啦。大家出去食咧，應該會比較好味好多嘅。佢呢度其實嘅嘢食咧唔係話難食嘅，但係咧佢嘅食物咧就唔係太過熱啦，都係比較凍嘅。咁質素就好一般啦。除咗就係我哋入嚟餐廳之前呢，佢叫我哋點嗰個牛角包係比較有質素之外呢，其他嘅食物呢都係唔係太過理想嘅。咁所以大家呢，如果想住我呢間酒店啦嚟高雄，咁就建議可以唔使嘥錢加錢買呢個嘅早餐啦。咁大家出去食台灣嘅早餐仲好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差唔多食完早餐啦。咁今日我哋嘅行程咧就會去呢個博爾藝術站嗰度咧就行下啦，影下相啦，打下卡啦，同埋咧晏啲咧下晝到啦，我哋即係應該會去旗津嗰一邊咧就又係去打下卡睇下，同埋又食下嘢咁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出發，咁我哋陣間再見啦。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嗰個博爾藝術站嗰度附近咧行下。而家我哋咧就喺前金站，咁咧搭一個站，下一個站我哋就去嗰個鹽埕部嗰度站咧，咁就再行，好似大概6分鐘到啦，就會到嗰個地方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喺度等緊捷運啦。
頭先咧喺個鹽埕埔嗰個站咧落咗車之後咧，喺1號出口出咧就見到一個好靚嘅小學，叫做鹽埕國小啊！一出站就已經見到啲咁有藝術性嘅嘢。而家繼續向前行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博二藝術站啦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咩睇先。呢度都幾靚喎，好似啲外國嘅地方咁感覺。呢度有個咩地方呢？博二電影院喎。佢呢度咧有介紹，而家有咩電影睇嘅？我哋繼續向前行先。啱咧玩完嗰個小火車之後咧，就入咗嚟呢個咧睇佢哋嗰個叫做台鐵火車圖鑑啊！但係唔係淨係得圖鑑俾你睇嘅，係有成個模型嘅，成個台灣模型啊，都整咗出嚟啊！好用心啊！見到佢哋整得咁，裡面咧就展示咗即係每一個高雄啊、台南啊、台北啊嘅地方出嚟啦，然後咧佢哋就擺咗啲火車喺上面咧，就去行咁樣嘅。咁呢個模型咧，我諗係我見過咁多模型最大嘅。然後你望佢哋咧，每一個模型嘅地方咧，都見到佢哋整得好用心咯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好佩服台灣人嗰種對佢哋嘅歷史啊，或者對佢哋一啲嘅文化咧嗰一種嘅熱誠啊，即係見到佢哋嗰個嘅熱情喺裏面咯。
奇津啊，而家咧就租咗架電動單車咧，就係去遊覽呢個奇津啦。因為行路咧一定係會行到好辛苦噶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租架電動車就去遊覽下呢個奇津啦。咁呢個電動車1個鐘咧就係300蚊，咁我哋就租咗2個鐘嘅，2個鐘咧就係600蚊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2點半開始計啊，下晝2點半，咁就4點半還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呢個奇津最高點啦。咁咧就係奇津燈塔嗰個位置啊。咁上到嚟就見到好靚嘅彩色小屋啦，仲有沙灘嘅風景啦。咁呢個位咧就唔能夠坐電動車，即係揸電動車上嚟嘅，係需要咧將架電動車咧泊喺下邊嘅位置啦，附近咁就上一段小斜路，同埋上啲少少嘅樓梯級啦，咁就可以嚟到呢個地方噶啦。之後咧，夜晚咧就嚟咗呢個瑞豐夜市食晚飯。这个人会椒盐的吗？椒盐。就想推薦呢個瑞豐夜市入邊嘅天使雞扒俾大家食啊！咁當時我哋見到呢，佢呢好多人排隊，咁所以我哋呢都排埋一份。結果呢，真係好好味啊，好 juicy， 好脆，同埋呢軟爛爛嘅。所以大家嚟瑞豐夜市呢，就一定要試下呢個天使雞扒啦。咁今集嘅介紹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睇我嘅片呢，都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嘅頻道，支持一下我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都希望你可以 like 呢條片，同埋咧 share 出去俾人睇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